活潑的中國，呢度就係浙江嘅烏鎮啦。滄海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。对，演个神教吧。啊，很多这里有没有唱水拍打的？你这个叫什么？什么来的？这个叫、这个拐这个东西。這個叫滷，滷啊，搖滷船，摇滷船，哇，好过瘾哦。這個叫烏噴船。欧喷泉啊。搖着那烏噴船啊，是不是啊？好爽啊！太累了，必須好好累。哦。佢隻腳咧就塊板就踩住，一下下有啲功力嘅喎都嚇。已經發風，啊！發風來滑。闭嘴的呗。過去，過去，過去。坐船先至睇得清，但呢度有一個碼頭，全部啲碼頭仔可以泊船。我而家先睇得清楚咧，而家先上船真係好多橋喺度。佢隻船都幾搖，因為佢嗰啲槳咧係左一下右一下嘅，所以船都搖得幾緊要。係落山好靚。嗱，我嗌咗攝影師就航拍俾大家睇啊，所以應該有好靚嘅航拍。哇！你嗰條橋靚到〜我由水面度望翻啲屋嚟睇下，有唔同嘅睇法。終於嚟到烏鎮啊！烏鎮我一直都想嚟嘅地方嚟，終於完成願望啦！之前有聽講啊，哇！烏鎮好出名㗎，係幾個地方㗎嘛？烏鎮、張家界，係啊，張家界呢種嘅，係啊，去到呢個世界呢個中國呢個世界級保護文物嚟㗎，嗱咁勁嘅鎮喎，幾多歷史文物喺度？哇！哇塞！哇！
夜晚就咁樣噶啦。我咁樣行，喂，咁樣行光啲喎，調翻咁樣行咧，咁樣行光啲喎，係嘛？行咁樣行嗰邊點解會咁咧？嗱，咁樣行幾靚喎！幾靚？呢個我哋住嘅酒店啦。咦？有得食啊？唔好食，我就係食個有奶嘅。啲紙食得㗎？可以吃，他說了，真係㗎？真的。應該未啊你？你有燈喺度。用燙斗燙出嚟啊！哇！同埋佢嗰啲米紙咧，搞隻手咧就好乾淨，同埋唔會俾質，同埋咧都好凍啊！揸住呢塊嘢好暖。好正。百年小吃，舌尖神器。幾錢一塊算唔算？阿華幾錢塊啊？多少錢一塊啊？3蚊咋，即係12蚊4塊。喂，嗰啲佢裏邊係咪啲蛋嚟㗎？喂，佢咪有啲蛋喺度喎？佢咪夾咗啲蛋喺度？我今日掃街，呢個裏邊咧，佢脆得嚟咧，裏邊好似啲葱油餅咁，但係好嫩、好軟熟嘅葱油餅，都食過啲葱嘅。其實係一個好唔錯嘅小食，呢個我覺得係好值得推廣，又乾淨又靚仔，又平又簡單。又環保，連紙袋都唔使。喂，試一個同喺嗰個竹林嗰個阿姐呢個就係梅菜餅喎。點解冇咁脆啊？阿靚姐好食啲啊，竹林嗰個好食啲，脆啲啊！但係對香港人嚟講，呢樣燒餅係必試啊，必定試啊！我食咗又食，好食啊！覺得蘿蔔絲餅啊，阿 Wilson 食完又食啊！我唔愛啦，我你愛？好食㗎，好食㗎！我要1塊。砂鍋裝啊，專做砂鍋啊！不如我上條橋度睇個夜景靚唔靚？哦，好有氣氛喎！酒吧街啊！哇！我個塔着晒燈幾靚喎！不過呢度真係要小心喎，飲醉酒真係大鑊喎，好似跌落水嘅喎！哇，好靚啊！喂，日頭有日頭嘅靚景。夜晚有夜晚靚景，當然啦，夜晚我哋喺個攝影機面前就冇咁係，應該冇咁清係嘛？黑麻麻咁黑麻麻，唔見到啲燈啦，唯有係咁啊，又幾靚嘅。係企燈下邊啱啊，你企個燈下邊過嚟。阿 Wilson 食第二個喎已經。你做咗代言人，點樣好味先啊？我係咪都話好味啊？你有魚嗱，外面又脆，入邊又軟腍腍。咁啊形容啱啊，即係好食啊！拍攝活潑的中國係我嘅使命，唔想再俾人抹黑中國。記得睇完之後喺你嘅朋友圈裏邊分享。中國電車同埋尋根一共有幾十集。如果唔想睇漏，記得馬上撳翻個訂閱掣啊！覺得我嘅片好睇就俾翻個 like 我，仲可以喺留言區留言俾我，
我真係每一個留言我都會睇㗎。冇公筷嘅？公斤咯，有公羹啊？冇公筷喎，點算啊？公羹得唔得啊？唉，公筷有啦，嚇得我啊真係。呢個招牌啊？呢兩個招牌。呢個招牌好。其實咧食呢間咧係頭先我介紹過呢個網紅雲吞，個個都會嚟呢度打下卡食個雲吞。但係我覺得最主要就係要咁樣捧住個雲吞咧，影翻張相咁樣。因為點解咧？隻手好凍咧，都會講。而家幾多度嚟㗎？而家6度啊，真係。6度啊！聽日話咩啊？-1度啊！你係話？所以咧即刻暖晒隻手啊！呢個首先已經印象好好啊，對呢個雲吞。好，整個招牌試下先啊！招牌啊！個湯有蝦。嗰啲小蝦係喎，叫有嗱，佢個湯有啲蝦同埋啲紫菜係。食啦，一齊食啦！雲吞唔使等噶啦，雲吞呢啲嗱，有啲細細隻啲蝦米啦，有啲葱啦，同埋啲紫菜嘅。呢個公筷擺喺度，呢個公羹變咗絲羹啦已經。個湯因為擺咗蝦米啊，嗰啲幾好味嚇，即係個湯預飲喎，預飲埋個湯嘅。好，試咗呢個係死啦，搞亂咗啲，係呢個招牌。有蝦嘅喎，豬肉。豬油蝦。對於我哋廣東人嚟講，就普通咯，我覺得，嚇。其實個湯有少少特別咯。係咁乜都話好啊，係咪話唔好嘅？即係普通，因為廣東人啲雲吞都已經登峰造極啊嘛。但係可能對你呢邊啲華中或者北方人咧，因為佢哋食嗰啲好鬼細粒嗰啲雲吞啊，佢可能覺得啲大雲吞都好食啊。我覺得即係冇咩講嘅，有咩特別咯，即係都係 juicy 嘅，有豬肉有蝦咁樣，好豐富嗰個餡味好豐富，大雲吞嚟嘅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肉啊，呢個豬肉，豬肉就好似食鍋貼咁，純咗鍋貼咁樣。我覺得雲吞皮稍硬，呢個野菜，阿華點啊？我偷咗一隻食，阿華都食齋佢啊！野菜好食喎，你試下，你養隻試，你試下。嗱，我又唔係問乜都話我，野菜好食。阿華好嘢喎，識得揾喎。你試下野菜，你講俾觀眾聽咩特別？好食。佢一咬佢好多汁。雪菜有啲係咪？啊！咩啊？佢唔知用咩菜咯。不過嗰啲咩菜咧？佢話野菜冇啦，賣晒啊！野菜有，野菜。好食，野菜好食，野菜好食過招牌。有招牌。嚇，好似有招牌，係咪一個好嘢？野菜，你呢間如果望食野菜，都係咩野菜我係唔知嘅。係啊，總之係野菜，好快凍啊！一定係凍啊！試過個網紅雲吞，一陣間仲睇下今晚仲有咩掃街拍俾大家睇。風高物胡子小心，风高走，小心虎左。好火的，湖人来了。好犀利啊！幾人跟住，哇！佢把聲好雄厚啊，唔使落咪喎。阿雷波 V 加嘅口號都不得了啊！就係有 V 加，
就有安樂的家。嘭哇！啲夜景靚到真係冇朋友啊！大家睇下，烏鎮真係名不虛傳。哇！靚到啊！嗱，我360度。真係收檔，佢真係咁樣收檔喎。佢真係一支支木咁樣插落去啊！辛苦啊！即係一支支木咁樣咧。嗱，咁喺呢間睡房瞓覺咧，夜晚就望住呢個景觀㗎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咁啊〜呢個就係好好嘅體驗。好，今晚會瞓得好舒服㗎啦。我真係冇諗到咧，係概咁豐富。